啊？唔好意思啊，對唔住，唔好意思你講乜嘢啊？關你撚事咩？叫咩名？我講咩啊你？傻㗎你！其實唔好意思，唔係我傻，你失禮咋？你喺度做。佢話打撚死我喎，你就出嚟打撚死我唔好意思啊，啊！小姐，唔好意思啊，唔好意思。出嚟啊！唔好意思啊嗱，而家就出嚟，使幫你報警啊！小姐唔好意思啊，縮手啊！唔好意思啊，講粗口啊唔好意思啊，小姐唔好意思啊。今晚你上 YouTube 睇翻你哋美心，你講乜嘢啊？講多次啊！唔緊要㗎，唔緊要㗎，出嚟啊！我唔驚㗎，香港嚟㗎呢度，你講邊講粗口度？鬧人啊你啊！有冇禮呢個邊度啊貌㗎？你對唔住就爭，不過唔緊要，我都投訴你㗎，拍咗短片，同你公司投訴你㗎啦。經理喺邊度啊？經理喺邊？阿陳生，哦卡嚟㗎。我 supervisor，你經理喺邊啊？係，揾經理係咪啊？係啊。我哋有個同事出去揾緊佢㗎啦，麻煩你等一陣啊，唔好意思啊，我哋換翻個經理出嚟介紹翻件事㗎啦。好啊。唔好意思啊，你係咪抽米飯？收一斬埋個飯俾你啊，小姐。得乜嘢？得乜嘢17號請到惠苑佢，多謝。我單燒米飯啊，係啦，加下飯啊，你買好飯嚟啊！